我哋都有信仰啦，我哋覺得自己都係相信啦。但係同時有時我哋唔知自己信仰個內容係點嘅。咁我哋每次都就住一啲課題咧，希望講少少有啲神學嘅含義嘅嘢，但係其實希望係淺化到大家都容易明嘅。咁所以通常個講法咧就會係我講1個鐘左右，咁跟住其實都唔一定要係我講完嘅，喺講嘅過程都得嘅。喺講嘅過程裏面，你有問題嘅話，我哋就會傾噶啦。咁有陣時啲課題咧就多啲人傾嘅，咁就互動得好緊要嘅。咁有陣時就未必有嘅。咁我自己個指標就有少少係咁，我就覺得通常大家有問題咧，就因為你聽得明，所以你先至會有問題啊。即係通常講到最後，大家都冇問題走嗰啲咧，就通常係我失敗嘅，因為你講啲嘢都好有意思，不過唔知你有乜啦咁樣啊，都通常係咁樣嘅情況。咁所以你如果覺得有問題，你或者唔同意我講法，或者有疑問嘅，咁我哋可以一路傾落去嘅咁。咁都有新嘅朋友，咁我都簡單介紹我自己啦。咁我叫邱建峰啦。咁我主要我過去就係喺聖人修院神哲學院裏面咧，就編一套教材嘅。咁嗰套教材呢度有得賣嘅。咁我哋有40本神學嘅教材。咁我而家就其實係喺教區嘅天主教育事務處工作。咁就自己喺公餘啦，可以話主要都係從事呢啲神學普及化嘅工作嘅咁就希望幫到教友其實更加了解自己嘅信仰啊。咁呢一講咧，你見到個題目咧就叫耶穌幾時先翻嚟？咁就係阿楊孝明先生咧就提議想講嘅咁。咁但係我聽咗呢個題目之後咧，都配合翻我哋前面講嘅內容嘅。前面講嘅內容，咁因為如果你係聽咗嗰啲人啊，如果之前嚟聽過嘅話咧，我哋有其中一講咧就講信經信啲乜啊。咁我哋如果你記得嘅話咧，聽過嗰啲咧就係我哋講信經信啲咩咧，其實想強調我哋天主教嘅信仰咧，其實係建基於歷史作為一個基礎嘅，因為我哋成個信仰咧就係建基於耶穌基督嘅降生，耶穌基督嘅降生，即係佢真真實實喺歷史當中做咗嘅嘢，嗰個係成個信仰嘅基礎。即係話我哋今日講後邊，即係大家成個信經有好多道理，咁啲道理我哋都唔係好明嘅大部分。咁但係嗰啲道理係點嚟咧？佢就係源自耶穌基督嘅生平，源自耶穌基督嘅生平啊。咁呢個就係我哋講一講嗰個即係好 brief 咁講咗佢個內容啦。咁你有興趣咧，其實可以上翻塔冷通個網頁可以聽翻嘅咁。咁就住依個講法之後咧，其實我依一講咧就係順住佢再講後少少嘅嘢，咁就亦都回應翻一個咧大家都會常見嘅問題，可能係就係因為好似阿楊孝明點解叫我講呢個問題，就係有教友都問呢個問題嘅，咁先講。咁好啦，咁所以我哋第一個就係會即係問耶穌即係幾時先翻嚟啦咁樣。咁我哋第一樣嘢就係點解我哋會問呢個問題先？即係點解無啦啦我哋會問呢個問題咧？即係曾經歷史上有個耶穌基督咁樣，咁佢就死咗啦，又復活咗啦咁樣。咁點解我哋會問佢幾時翻嚟咧？佢答應過會翻嚟，即係幾時世界末日？嗱，有人就講啦，佢答應過會翻嚟。第二咧就係人話，即係因為有世界末日。嗱，其實呢兩個答案咧就有兩個唔同嘅取向啦。如果你話咧係因為會有世界末日咧，就係我哋去即係憑我哋嘅理智或者憑我哋嘅推想咧，就會推想到出嚟嘅。即係我覺得有開始就會有結束嘛，咁所以會有終結嘅，所以我哋就會諗個終結會點。嗱，第二個咧就話咧，因為耶穌答應過。嗱，其實就正係呢個 point 啦，就係翻返我哋上次講嘅嘢啦，即係話。我哋問耶穌點解會翻嚟咧？其實就係在於咩啊？在於我哋相信佢喺歷史當中咧講過佢會翻嚟，講過佢會翻嚟，所以佢就會翻嚟咯。即係個邏輯就係咁樣嘛，係咪啊？嗱，但係我哋可以去睇下嘅，就好似咁講啦。嗱，我哋睇。即係呢個問題啦，點解我哋肯定耶穌會再翻嚟咧？咁就係聖經講過啦，就係頭先個講法啦，就係翻去。嗱，當我哋講聖經講過呢個 point 嘅時候咧，我哋咪就係講緊歷史咯。
所以點解我哋就話啦，我哋嘅信仰咧，其實係建基於歷史，係咁嘅意思。好多我哋信嘅嘢咧，就因為耶穌講過。咁譬如呢段咧係若望福音裏面講啦，佢話啦，喺我父屋企咧有好多住所，我去就為你哋預備地方。如果唔係咧，我早告訴你們啦。我去咗為你哋預備咗地方之後咧，我必會再嚟接你哋到我那裏去。咁就係頭先教有一個講法啦，就係佢講明啦，佢會嚟接我走。咁呢個就係一個 point 啦。咁或者我哋睇第二段咯。嗱，呢個描述啦就係啦，宗徒大事都講啦，佢哋向天注視佢上升嘅時候，耶穌升上去啦。忽然有兩個着白衣嘅人站喺佢哋面前，向佢哋講：你哋仲喺度眼望乜鬼咧？咁樣啊？呢個咧離去你哋咧被接上天上去嘅耶穌咧，你哋睇佢點樣升上去咧，佢就會點降翻落嚟啦。咁所以咧，呢啲經文咧就話俾我哋聽，耶穌咧走咗，佢係會再翻嚟嘅。咁呢個就係我哋點解會有，即係我哋信耶穌係會，即係終於會再嚟咧，就係建基於聖經嘅內容，建基於聖經嘅內容。咁亦都係我哋上次講個 point，就係所謂即係歷史嗰個意義啦。咁好啦，但係我哋再進一步就講啦。嗱，我哋中間其實仲要處理聖經本身嘅問題嘅，就係話雖然聖經係咁寫，有陣時候咧，我哋要再深一層去睇清楚佢背後嘅意思嘅。佢背後嘅意思咩意思咧？就係嗱，耶穌去到最後，我哋相信咧，佢一定係離開咗嘅，佢一定係離開咗。但係耶穌個離開係唔係真係好似聖經咁嘅描述？就係大家圍住耶穌咧，就卜咁樣升上去咧？你覺得係真係咁樣卜升上去啊？定係唔係咧？嗱，你哋可以想象嗱，如果真係耶穌咧，就係即係我哋而家圍住啦，我哋去到唔知耶路撒冷，有啲講係有啲係加里肋亞啦，咁圍住耶穌就升咗上去啦。但係有其中一個福音係咁寫嘅，即係到耶穌去升天嘅時候咧，佢哋當中仲有人心有疑慮嘅。即係如果你見住耶穌咁升上去，你應該冇疑慮㗎啦，係嘛？即係你仲會有疑慮，佢都好神奇啦咁樣。點解會咁寫咧？嗱，所以呢度想講咩咧？就係耶穌升天呢個描述係唔係一個歷史事實咧？抑或係一個信仰表達咧？其實唔係咁容易判斷到嘅，唔係咁容易判斷到嘅。不過我哋好肯定咧，即係咪啊？耶穌點離去咧？其實唔係咁容易判斷到嘅。但係耶穌離去就應該係一個事實啦，因為所有福音都係咁講嘅，佢係離去咗，離去咗。咁所以我哋就話咧，嗰個如何離去咧，其實往往就係一個信仰表達。即係話大家個共同經驗咧，就係佢就係消失咗啦，唔再喺度啦。咁有人就我唔知啊，我唔知實際嘅情況係點啊。我哋用翻今日個經驗，其實都係咁嘅。你成團人去花地瑪朝聖，係嘛？朝聖翻嚟，有人就話覺得心情好寧靜啊，好有靈氣啊咁樣啊。有人就話俾你聽咧，我就見到聖母喺我眼前啦咁。咁你能唔能夠話見到聖母嗰個係真或者係假咧？其實你好難判斷。即係呢個就係佢個表達啦，佢個經驗咯，即係可以係咁咯。咁所以我哋就話咧，呢個升天咧，你可以視之為一個信仰嘅表達。嗱，佢係建基於事實嘅，佢係建基於事實就係耶穌離去咗。但係究竟點樣表達咧？其實就係一種唔同嘅表達。所以有一啲福音嘅講法，或者宗徒大事嘅講法咧，佢就升天。但係有啲就喺升天嘅時候加句疑慮，佢其實就係講咗多咗一啲嘢，講咗多咗一啲嘢俾你嘅。
咁所以咧，關於耶穌翻嚟係唔係一個，就係頭先我哋引嗰兩段說話咧，佢係唔係一個歷史事實咧？其實係有兩個可能嘅，有兩個可能。一個就係話咧，耶穌真係咁講咗，可以係咁嘅。但係另一個可能咧，就係啲人透過耶穌嘅離開呢個事實，去推論出耶穌係會翻嚟，得唔得啊？將件事好似好複雜咁樣。但係我其實想傳遞個 point 就好簡單嘅，就係我哋讀聖經嘅時候咧，你唔好咁簡單地將佢全部當做歷史事實先。佢唔一定係歷史事實，但係佢唔係歷史事實，係咪就唔重要咧？唔係，反而仲重要有陣時候，因為嗰個先至係信仰嘅表達。即係而家我哋用呢個耶穌幾時再翻嚟呢個嚟講嘅時候咧，我哋就話啦，耶穌嘅離開就係一個歷史事實啦。當時嘅教會嘅人就住呢個離開呢個歷史事實咧，佢就建立咗佢個信仰啦，建立咗個信仰。呢個信仰咧，亦都可能係建基於一個更加清楚嘅歷史事實，就係耶穌講過佢會再翻嚟。但係耶穌就算冇講過，佢哋都會諗啦，耶穌走咗，佢唔係拋棄我哋嘅，所以佢會再翻嚟。咁呢個就變咗係信仰嘅部分啦。即係我哋就會係咁樣去理解嗰件事嘅。所以我話咧，到最後我哋講啦，耶穌基督光榮地再來咧，呢個光榮地再來就係一個信仰表達嚟嘅。咁其實講到呢度咧，就係有少少溫翻書，因為可能有啲人係未聽過上次個 talk 嘅，其實係想同大家做一個練習，就係時常都記住嘅，我哋個信仰咧係建基於歷史，而由歷史咧就會生出一啲睇法、一啲理解、一啲思考，而嗰啲咧其實先叫做信仰。因為純粹係歷史就唔係信仰嚟嘅，純粹係歷史唔係信仰。但係純粹而我哋個信仰咧，又唔係純粹我哋一種想法，即係話頭先嗰位教友講法，我哋唔係因為咧人類會終結，我就幻想個神出嚟，又唔係咁樣。即係我覺得人類終於都會死晒，咁我哋死晒乜都冇，咁咪好慘啊！應該咧有個神保證咧，我哋死咗都係有意義嘅咁樣。我哋又唔係咁，點解？因為我哋有耶穌基督喺歷史當中出現過，所以我哋個信仰咧係歷史，由歷史到信仰嘅，由歷史到信仰嗰個過程係咁樣。咁呢個就係即係第一部分啦，可以話前言啦，我哋去處理咗啦。咁跟住落去嗰個問題咧，先至係一個有趣嘅問題嚟嘅。咁好啦，我哋翻去即係講啦，就係話當我哋要處理呢個所謂耶穌究竟幾時會翻嚟嘅時候咧，我哋嘅根據就係聖經啦，根據就係聖經啦。好多時候我哋要去思考嘅話，咁但係咧，聖經嘅特質就係好似我哋頭先咁講，就係佢唔係一個純歷史嘅記錄，佢喺記錄有關，如果我哋擺個焦點，有關耶穌幾時會翻嚟呢樣嘢嘅話咧，佢其實係包含咗講嗰啲人嘅反省嘅，即係話喺聖經裏邊嗰啲人咧，關於佢睇到嘅事實就係耶穌走咗啦。咁而我哋而家當約翰福音嗰段係歷史事實嚟嘅，耶穌都講過佢會翻嚟啦。咁所以佢哋個建基嘅信仰咧就係耶穌會終於翻嚟。但係其實佢點翻嚟咧？佢點翻嚟咧係唔清楚嘅。咁所以你見到第二個 point 就係咁啦，有唔同嘅反省就係唔同嘅理解，唔同嘅理解。而啲理解咧係建基於同一個歷史事實嘅。即係話我哋關於究竟耶穌幾時翻嚟咧，我哋要建基於耶穌走咗同埋佢答應咗會翻嚟呢個歷史事實。但係究竟實際上佢係點翻嚟咧？係可以有好多唔同嘅理解。咁而喺教會嘅歷史當中咧，呢啲唔同嘅理解都出現過，我下邊就會講啦。咁呢啲唔同理解咧，其實唔係我哋唔需要咧去截然去劃分佢係啱定錯，即係有啲係錯咗噶啦，而家係，但係佢其實嗰個錯未必係重要嘅。佢唔同嘅理解咧，係幫助我哋
更深去理解耶穌基督光榮地再來係有咩意義啫？咁所以我哋就話咧，就係唔同嘅理解其實係互相啟發嘅。嗱，呢一點咧，我諗對於一般教友成日都覺得好混亂嘅，即係我唔知大家個經驗係咪咁啊？好多時候我哋作為教友咧，一啲人哋問我哋個信仰好基本嘅問題咧，我哋都覺得好難答嘅。即係好似呢啲問題咁，你信耶穌係咪？世界末日耶穌點翻嚟啊？咁樣咁你又覺得呢個咧好有意思呢個問題咁樣，你就唔知點講好係咪啊？個原因係點解咧？係因為咧，我哋個理解係從一個唔同，即係我哋唔係好簡單有一個答案嘅，即係可能有一啲邪教佢就好簡單答俾你聽啦，就係2203年就翻嚟啦。到時好似坐飛船落嚟嘅咁，我哋就冇呢啲答案，我哋冇呢啲答案因為我哋咧其實喺歷史當中有唔同嘅答案，佢讓我哋去更加都係喺一個理解緊個答案嘅過程當中，所以你就覺得好難答，你就覺得好難答。咁我後邊就希望展示咗呢個過程咧，令你可以諗下，其實你會唔會易咗答呢個問題咁係。邱 Sir，頭先你講嗰個樣嘢咧，就講翻去叫基礎信仰嗰個尼西亞信經咧，其實大部分應該有個答案。尼西亞信經係我哋嘅信仰嘅核心。即係我信成個尼西亞信經咧，我信全能啊！即係佢啲演繹晒由，即係我信仰全部你即係或者大家再攞翻嗰本紅色書仔啊，尼西亞信經有晒，或者成個禮儀方面你再即係細微著。好多謝你啊！咁你當然啦，我哋話你嗰個係答案嚟嘅，我哋成日話尼西亞信經就係答案啦。其實係我上次講信經嘅時候講，個問題係你唔知個答案個意思係咩啊嘛，係啦，即係究竟係啦。即係佢係出自真天主的真天主，咁究竟講咩咧？我喺度，或者同性同體講咩咧？咁我其實我哋每一次講座就係希望將呢啲嘢咧個 level 一路降到大家都聽得明，或者甚至講得到咯。即係我哋其實做嘅功夫，即係我其實講嘅都係你講嗰啲嘢嚟嘅，但係我哋而家就希望一般人都聽得明嗰個 level，就希望盡量去試下咁做嘅。好，咁繼續啦咁。最後呢個咧，我哋後邊講聖傳會講嘅。其實呢啲互相啟發咧，喺成個教會團體，即係我哋成個教會團體，佢哋就係慢慢會盡心去，即係佢喺佢個生活裏面咧，佢慢慢盡心去理解翻聖經最初呢個事實，呢個啟示真理咧。有時我哋叫佢其實係咩嘢含義，個過程就會係咁。咁而家咁講有少少抽象嘅，咁我哋再落去啊，我哋就用即係耶穌基督再來呢個例子嗱，我哋話啦，離去再翻嚟，其中一個最重要嘅 point 幾時翻？在座有冇人會答到呢個問題咧？耶穌基督幾時翻嚟咧？有啲人話會係即係好短時間，因為而家係即係喺耶路撒冷咧，即係已經係以色列已經係戰爭狀態，係即係隨時第三次大戰就喺以色列嗰度發生。係咁即係而家好近啫，係咪？但係聖經裏面唔係咁講喎，聖經個近仲近喎，聖經個近仲近，因為點解啊？喺馬可福音裏面咁講喎，佢話耶穌對佢哋講：我實在告訴你們，站在這裏的人就有幾個在未嘗到死味以前，必要看見天主的國帶着威臨降來。即係話耶穌同啲門徒講：你其中有幾個未死咧，天國就再嚟啦。嗱，呢個其實就係馬可福音咧，係4部福音裏面最早嘅一部福音，應該佢係最近嘅。即係話我哋由呢度去推論嘅話咧，其實最初有一宗徒啦，甚至可能有唔少嘅初期教會嘅人咧，係相信耶穌基督咧，就真係好快嚟啦。即係在場啲宗徒未死晒，佢就嚟。
嗱，就係我哋係咪翻頭先個問題啊？耶穌走係事實，耶穌話再嚟係事實。咁聖經裏面就亦都有一句咁嘅記載喎，話我哋未死晒就嚟咯。咁事實上有冇嚟啊？冇嚟啊嘛，係咪啊？咁所以你會睇到咧，呢個就係信仰嘅表達啦。其實係當時嘅人係對於耶穌嘅再嚟咧有一種好迫切嘅感覺。佢其實表現咗嗰種好迫切嘅感覺。咁所以調翻轉，其實佢哋又好勁喎，因為佢哋就係相信好快嚟，所以佢哋信得勝得特別勁嘅。啊，我成日都講噶啦，上次講末世都講咗啦。如果你有聽，即係唔重複講。如果你知道3個禮拜之後耶穌嚟咧，你勝得都會不斷提升噶啦，應該係咪？係啊，你即刻個人會唔同咗啦，係嘛？你即刻啊，等陣我哋最後請大家自由捐獻，你成個銀包抌落去啦，係嘛？你個態度就會唔同咗，3個禮拜啫嘛，咁係嘛？即係當時嘅人就有呢種好迫切嘅感覺，佢哋就係咁，所以其他都係咁嘅。你睇下啦，《伯多祿前書》都係咁講，萬事嘅結局已經臨近啦，萬事嘅結局已經臨近啦，所以你哋應該慎重，應該醒悟祈禱。頭先講嗰個都係嘅，所以你覺得啊，以色列就嚟打仗啦，就嚟第3次世界大戰啦。我唔知事實上係咪真係會終於耶穌就會因為咁嚟啊？因為照聖經另一個講法就係、是，究竟耶穌幾嚟咧？連佢自己都唔知啊！老細係天父，我自己都唔知，所以我哋唔知係咪真嘅。但係如果你對於個世界已經好危險，而讓你覺得天國好迫切咧，呢、這個心境未必係壞事嚟嘅，對你嘅信仰啊！即係如果你可能因此激發你個信仰更加勁嘅咁。咁或者最後啦，亦都係啦，得撒洛尼人前書都講啦，你們原確實知道主嘅日子要像夜間盜賊一樣來到，即係有賊就隨時殺到噶啦，隨時殺埋嚟嘅。嗱，呢啲經文嗰個表達咧，咪就係表達咗其中一種信仰嘅理解咯，即係話。到耶穌基督離開咗呢個初期教會嘅團體啦，佢哋就要去諗究竟佢幾時嚟？有人個理解就係好快嚟，好快嚟。咁可能係同佢哋嘅人生經驗有關啦，可能同佢哋嗰個處境有關啦，等等我哋唔知。但係佢就係表達一種好迫切、好快會嚟嘅感覺。咁呢個係。後邊嗰兩個因為都係即係宗徒大事錄啊，或者係一啲叫做咩書信啦。咁但係馬爾谷福音係講耶穌對佢哋講啊嘛。咁似乎係講緊一個事實，耶穌真係咁同佢講，佢哋講過。咁呢一個如果係都係佢哋自己覺得嘅啫。咁你似乎係講緊大話咯，即係耶穌根本冇咁樣同佢哋講，係佢哋覺得或者係佢哋回憶嘅時候加鹽加醋，就話耶穌曾經咁樣同我講過，即係好似因為佢寫到明係耶穌又對他們説啊嘛，咁點樣理解究竟呢個係事實？耶穌真係咁同佢哋講咗，於是佢咁記錄啦，定係話佢哋回憶嘅時候又加咗少少自己嗰啲咁嘅經驗啊？頭先你講嗰一紮咁嘅 feeling 啊，令到佢哋覺得好迫切咧咁。我哋當然冇辦法好清楚去辨別佢當時嘅動機啦，但係我哋從嗰個環境去理解嘅話咧，就係、第一，對於宗徒嚟講，其實佢哋對於歷史即歷史事實記載咧，其實佢哋個興趣應該好低嘅，即係佢哋本身冇依個意識，即係話我哋用我哋今日嘅講法就係耶穌咁勁係咪啊？你話你唔記你塞啲説話落佢個口嗰度，你好離譜啊係咪？就好似你咁講啦，你真係講大話咯咁樣，係咪你呃人喎咁？其實當時冇呢個概念嘅，啊，即係等於我哋話好多時候啲譬如《論語》嗰啲書嘅話，有陣時我哋都話，或者係有某啲中國嘅典籍都係我哋會託名俾一個人噶嘛，佢其實係將個光榮歸俾佢啊嘛，呢個係即係第一個 point。第二個 point 就係佢哋會覺，即係佢哋會用，即係由於佢冇呢種概念嘅時候咧。其實佢自己亦都未必好清楚去辨別呢樣嘢啊！我哋啲基本神學咧，你已經俾翻晒老師啦，咁樣啊！呢個坐頭位嘅係我太太嚟嘅，咁樣佢
嚇，佢今日好捧場嚟聽我講，佢喺度我都緊張啲，講得認真啲嘅咁樣。咁就我哋其實讀基本神學嘅時候咧，其中一個特點，我哋成日即係當時都講嘅就係，我哋都幾肯定咧，耶穌自己冇嗌過自己做天主子嘅，因為照個歷史環境，如果一個人走出嚟直接嗌自己天主子咧，應該即場就出事㗎啦嚇，因為你係褻瀆㗎嘛，你係好明顯係褻瀆嘅。咁所以其實從個歷史背景嚟睇嘅話咧，耶穌係應該冇嗌過自己做天主子。咁但係你睇翻福音嘅話咧，佢成日都講自己係天主子㗎嘛，係啦。嗱，人子佢有人就係討論咧，人子佢應該會叫嘅，因為人子個名係比較相對係咁模糊，但係天主子係唔叫唔出嘅咁樣，呢個講法係。咁所以，但係問題就係啦，到中途去傳嘅時候咧，佢又唔係講大話，佢係因為佢覺得佢身份已經明確咗啦，佢就直接擺出嚟咯，我即係如果我哋呢度要再詳細講，就要講福音個形成個過程。即係我哋要記住，其實福音個形成過程咧，就係耶穌死大概係公元30年，馬爾谷福音咧就係公元70年出現嘅。其實中間經歷咗40年，而呢40年咧，其實係經歷咗中途宣講、資料記錄、重新編輯呢個過程。咁你去到喺一個咁嘅過程裏面，究竟嗰個發展個轉變有幾多係直接反映翻歷史咧，就好難考究。呢個就係嗰個點解會形成呢一種情況嗰個原因嚟啊？得唔得？滿唔滿意？好。我俾機會你解釋先。多謝你啊，係嗱。咁呢個就係第一種就係好急切、好迫切會嚟嘅。但係你睇下，就算喺聖經裏面咧，唔係得呢種款嘅，唔係得呢種款。佢就話啦，呢個其實就係得撒洛尼人後書。有啲人話咧，得撒洛尼人，因為前後書咧有得撒洛尼人前書同埋得撒洛尼人後書啦。有啲講法咧就係覺得前書係有人認為得撒洛尼人前書咧係寫於公元40幾年嘅，係成部聖經最早嘅一個作品嚟嘅。我哋成日有個概念，因為詩歌個排法咧排晒啲福音喺前咧，我哋覺得福音梗係最前，其實唔係嘅。保祿嘅書信好多都早過福音嘅，因為保祿應該喺公元70年就死鬼咗啦，已經係，所以書信應該如果佢寫嗰啲應該全部都早過福音嘅咁。咁呢封書信有人話係最早嘅，得撒洛尼人前書。所以頭先你未見到得撒洛尼人前書就講話嚟啦，好似盜賊咁啊，咁樣好快嚟啊咁。到得撒洛尼人後書咧就後啲嘅，有人相信其實唔係直接係保祿寫嘅，即係託明㗎啦，已經係。咁佢點講咧？佢就話啦，弟兄們，關於我們嘅主耶穌基督嘅來臨，同我哋聚集喺佢前面嘅事，我請求你哋不要因為咩神恩、咩言論或者咩嘢出乎我哋嘅書信，好像說主的日子逼近了，就迅速失去理智、驚惶失措。直頭站喺對立面喎，咁樣呢個話係咪啊？你唔好話佢逼近啊，逼近就亂晒龍啦！嗱，其實佢某個程度上咧，佢未喺佢當時嘅教會生活，佢要處理另一個問題，就應該係當時就有個情況啦，即係好似我哋頭先咁講啦，即係你可以想像到，如果而家啦，我哋知道就嚟以色列就嚟打得好勁啦咁樣咁於是有教友就話啦，末日嚟啦咁樣咁大家就去搶米啦咁樣，搶到癲晒咁或者日日都去揾神父告解，告到神父都唔掂啦咁樣。咁到主日嘅時候，神父就應該嗌你哋唔好咁驚惶失措啦，係嘛？唔使咁驚嘅，我都唔知主幾時嚟臨嘅咁。即係佢個處境就係呢個處境咯。佢面對呢個處境，於是佢嘅講話就係你唔好咁樣睇啦。同埋佢跟住你會睇下，佢話咧吩咐你哋咧要遠離嗰啲遊手好閒或者唔按得自我哋嘅傳授嘅人生活尾嗰句啦，因為我們在你們中間沒有閒，也沒有白吃過人的飯。即係換言之咧，應該當時就係點解要處理個問題咧？其中一部分就係有啲人就話啦，唉，基督都好快光明地再來啦，我哋何必咁辛苦咧？係咪？你請我食多2餐飯啦，可能我食埋你啲米，我哋就上去啦。我益咗你添嘛，你請我食飯咁樣。即係
你會產生一啲問題啊。咁其實初期教會你咪要面對呢啲問題咯。咁佢個回應就會話啦，唔係逼近，唔係逼近，冇。嗱，你咪就係兩種唔同嘅理解咯。同埋有啲個講法就係咧，再後啲咧，其實未必係喺得撒羅尼迦後書嘅，就係再後啲，因為你頭先見到啦，馬爾谷福音嘅時候就講啦，馬爾谷福音個對象係宗徒嚟噶嘛，即係話你哋未死晒咧，我就會翻嚟啦。咁但係喺個過程佢哋就一路死嘛。你要想象死剩，即係就算最後話若望係最老啦，即係活到公元100年啲100幾年啦咁樣。咁你要想象啦，你如果死剩一個，你就已經開始懷疑，應該都等唔到咯咁你就會開始重新反省啦嘛。你會再諗啦，你就會再思考嗰個問題，究竟耶穌基督幾時嚟咧？咁個諗法咧就係，其實耶穌基督幾時嚟咧？未必係我哋想象中咁迫切嘅。於是咧，再落去咧，就會有啲講法，就係再思考，唔係思考佢幾時嚟，可以話係，而係思考對於佢嚟你要有咩態度。好似呢度咁講啦，就係佢係為你們才出現，即係話耶穌基督點解會再嚟啊？佢幾時嚟啊？唔討論呢個問題，但係佢會再嚟係為咗你，即係話你好似呢句説話已經隱含咗，好似你有啲責任喺度啦。佢為咗你先至再嚟咋啊？即係你可以想象，而家我同你講啦，即係耶穌如果而家 WhatsApp 你啦，咁就我遲啲會嚟噶啦，我為咗你先再嚟嘅咁樣，咁你即刻都乖啲啦，應該啊，係嘛？你即刻都諗啊，哇！佢敲門噶咯，咁點咧？咁即係你都會有一啲咁嘅諗法啦。咁另外咧就係啦，佢另一個地方講啦，萬事嘅結局已經臨近啦，呢個都傾向於迫切嘅，但係佢嘅重點係咧，你要醒悟祈禱。即係話你要做咩咧？其實你成個過程對於耶穌基督嘅再嚟咧，其實個重點係你要警惕，又或者跟住落去咧，就開始出現我哋而家嗰個講法啦，就開始就係佢會再嚟嘅時候咧，就按照每個人嘅行為予以賞報啦。所以個重點就係耶穌基督會再嚟，唔係幾時嚟，係因為佢會再嚟咧，你要做好人，唔係到時咧你就得唔到應得嘅賞報。咁又或者最後嗰個咧，亦都係啦，咁就話咧，即係第我覺得後書講啦，佢話就會得到賞報啦。到最後嘅話，主嘅正義就會賞俾我啦，咁樣咁等等呢啲。咁佢亦都係從另一個角度去思考嘅，啊。咁最後一種咧，就係我哋亦都影響我哋好緊要下嘅，就係默示錄嗰個表達。咁默示錄其中有一段咧，佢就講咗嘅，直頭有清楚嘅時間表嘅。咁佢就話咧，跟住咧耶穌基督會嚟噶啦，嚟嘅時候咧就會將撒旦咧就困1000年。啊，咁於是咧，後來咧就會釋放佢1個鐘，一個時辰，未必係1個鐘啊，一個時辰可能2個鐘啊，唔知聖經嗰個寫法係點，會釋放佢一個好短嘅時間，1個時辰，咁跟住咧基督就會審判啦，最後就會新天新地啦。嗱，呢個係默示錄嘅記載，因為好長啊嗰段，所以我費事成段引出嚟，你有興趣要翻去揾翻出嚟睇嘅。咁呢個咧，亦都影響到對於耶穌幾時嚟咧係有影響嘅。其中一個影響咧就叫做千年主義。咩意思咧？就係真係實數啦。佢覺得1000年就會再嚟嘅。咁所以咧，梵蒂岡咧喺公元1000年咧，即係999年嘅除夕咧，就係成個梵蒂岡係充滿咗喺度祈禱嘅人嘅，教宗都喺度祈禱悔罪嘅，因為覺得一夠鐘嘅話咧，耶穌就會再嚟啦咁。啊，即係就係相信呢個1000年係一個實數。咁就算唔相信係實數咧，呢個諗法咧，亦都好影響我哋點理解嘅。即係而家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去理解
即係頭先嗰種講法就係就嚟啦，嗰啲徵兆就出現啦，其實都係嚟自段聖經嘅，因為撒旦就係被放出嚟嗰一個時辰嘛，佢就搞事啦，係咪？即係話，所以我哋最後又即係跟埋默示錄其他啲內容啦，係咪啊？嗱，又 Covid 啦，又打仗啦，係咪？啊，又饑荒啦，咁好明顯係嗰啲嘅騎士出現啦，嗰末世四騎士出現啦，咁跟住耶穌咪再嚟咯。咁呢個就係跟默示錄嗰個內容去諗嘅啊。咁因為默示錄佢係用一種好具體嘅寫法咧，就導致都幾多人會傾向呢個諗法。咁呢度你要小心嘅，我哋成日記住。即係呢度唔詳細講，但係嗰個原則要記住就係默示錄其實係當時嘅一種文體嚟嘅，即係默示文體。呢種文體咧係會用呢啲方法去講佢哋當時面對嘅嘢。即係佢係用咗一種神神怪怪、誇張、奇異嘅方法。實際上佢唔係講未來嘅，佢係講佢哋當時嘅問題。講當時嘅問題啊，所以佢係所以佢你見到我都印咗嘅，佢話第一次復活係有福嘅，其實佢就係講緊當時殉道嘅人，係講緊呢啲內容嘅咁。咁以前有教我默示錄嗰個神父，佢講咗一句，我都覺得係好有道理嘅。佢話：如果呢本書咧全部嗰啲嘢淨係講未來嘅話咧，當時就應該傳唔到落嚟㗎，因為當時冇人想睇嘅。即係原來佢講。即係而家你收到本書，你而家收到本書啊，咁你就講啦，全部內容咧都係關於3萬年之後咧地球會毀滅嘅咁，嗰啲徵兆同3萬年之後咁我知道就得啦，唔使睇啦，關我鬼事，我死咗好耐啦咁。其實佢係用一啲象徵嘅方法去講，因為默示文體嘅興起咧就同嗰個政治壓迫有關嘅，即係呢個默示文體嘅興起咧就大概喺公元前後興起嘅。咁因為當時以色列人咧受到好大嘅壓迫啊，即係好多嘢講出嚟咧都會俾人拉嘅，咁即係唔可以亂講，咁所以咧就用呢啲咁嘅奇幻嘅方法去表達嘅啫，即係你要從咁嘅角度去理解多啲啊。不過呢個即係我希望你唔好因此就翻去就講係啊就嚟啊1000年就嚟啦咁樣或者咩。但係擺喺我依度，我想講咩咧？我其實想講，所以係有唔同嘅理解方法啫。對於耶穌基督嘅再嚟，咁喺默示錄裏面佢想講咩咧？就係想講咧，其實係一個好艱苦善惡嘅鬥爭之下，最後耶穌基督就會再嚟啦。最後就會再嚟。其實佢想講呢樣嘢。咁你睇到咯，已經我哋講咗4種款咯。有啲係講好快嚟。有啲講就係你冇咁快嚟，有啲就話最緊要你喺佢嚟唔嚟之間嗰個態度。最後默示錄就係講善惡嘅鬥爭，佢終於會嚟啊！基督最後都得勝嗱，呢個就係翻我哋前面所想講嗰個內容啦，就係佢其實喺聖經裏面咧，佢哋建基於耶穌離開咗，而佢答應咗會再嚟呢件事咧，初期教會嘅人咧係有唔同嘅理解嘅。咁佢呢個唔同理解咧，個原因包括佢哋嘅生活嘅狀況，包括佢對於呢個啟示真理，呢個歷史事實作為一個即係信仰嘅啟示真理咧，佢個理解而形成咗唔同嘅取向，唔同嘅取向。所以我哋呢度話咧，聖經咧唔係一個簡單嘅答案，就係咁嘅原因啦。聖經唔係一個簡單答案，確實地，聖經咧係我哋建立信仰內容嘅基礎，因為關於信仰嘅歷史事實咧，基本上係喺聖經裏邊嘅，基本上喺聖經裏邊，所以佢係我哋嘅基礎。但係我想喺呢度話俾大家聽咧，要進一步就係佢係基礎咧，唔係好簡單地，我哋直接話引依句就係啦，或者引某一句就係啦，唔係咁樣。咁個原因係點解咧？因為佢喺頭先嗰啲經文你已經睇到啦，因為喺聖經裏面咧，確實佢係包含咗嗰個成個真理喺裏邊嘅。
或者我哋喺我哋嘅即係我呢個講座裏面，時常我用個方法就唔用啟示真理呢個字眼，因為好抽象，就係佢係包括咗嗰個歷史事實喺裏邊，即係耶穌基督嘅言行，呢啲係為我哋嚟講，最後我哋信仰嘅最核心嘅基礎，佢確實係喺裏邊噶啦。但係個問題咧，佢亦都包括聖經作者對嗰個啟示嘅理解，而佢嘅理解咧，好多時候就受到佢嘅時代限制，或者佢處於其實呢個時代限制呢個字眼唔係好準確嘅，有啲係時代限制，有啲就係佢要處理嘅問題，就係佢嗰個時代嘅問題。即係等於我頭先講嗰個啦，就係叫佢話唔好講逼近啦。咁點解其實係逼近㗎嘛？可以逼近嘅咁講啊？點解佢特別強調唔好逼近咧？就係佢成個教會有一半人工又唔返，喺度行嚟行去啦咁樣。咁所以佢就強調你哋唔好講逼近啦，叫佢哋勤力啲返工啦。咁個個都要去耕田煮飯做嘢先得㗎，個個喺度等耶穌嚟打救你，咁唔得嘅喎咁。呢個咪係佢實際嘅處境咯，實際嘅處境。又或者用麥士佬嘅講法，就係佢嗰個時代嘅理解，佢就係即係佢就係一個面對壓迫嘅教會，所以佢好強調耶穌嘅再嚟，佢嗰個取向咧就係強調善惡嘅鬥爭咯。即係政府就壓迫緊我啦，啲尼祿王嗰啲啦，係咪啊？又殺我哋啊，燒我哋啊，啲教會又俾人哋查得好緊要啊，又要整死我哋啊咁樣。咁佢就好強調咧，同佢嗰個對抗性。咁去到最後就係佢用一個耶穌制嚟，好似一個巨大嘅審判，將呢個世界清洗晒，去解決個問題。咁就係佢嗰個處境嚟。所以你要明白咧，其實聖經係有嗰個真理喺度嘅。當我哋要答耶穌基督幾時翻嚟，我哋要跟聖經嘅。但係與此同時咧，呢個跟聖經咧又唔係我哋想象中咁揾句聖經就可以有答案啦。咁所以點解你會覺得咧，即係呢啲嘢好煩就係咁嘅原因啦。即係佢唔係一條好簡單嘅説明嚟嘅，唔係一個好簡單嘅説明。好，講到呢度有冇人有嘢想分享或者問嘅？頭先即係邱 Sir 攞咪俾我哋。頭先邱 Sir 講即係假設有好多種唔同嘅答案啦，其實應該冇答案。即係基督再嚟臨咧，就咁樣隨時隨地。頭先我講嗰個點解特別講嘅喺可能短時間啦，以色列就係天主預許嘅角度嘅，即係呢個係奇蹟嘅。2000年前滅咗國，2000年之後可以重新咧喺1947年立國呢個奇蹟，但係呢個奇蹟咧，天主唔係永遠眷顧係以色列子民。譬如話，即係好多人認為，之前嗰幾十年戰爭咧，都為咗生存可以理解。而家好多人都唔係好同情，即係猶太人去濫殺呢個巴勒斯坦人，根本就覺得係即係太過火啦。而家聯合國淨係得美國支持佢，冇人支持佢嘅。好多謝你啊！咁呢個徵兆嘅問題，我哋後邊都會掂到嘅。咁好，仲有冇人有嘢想講嘅？係。我諗我哋未講到佢點樣嚟即係 physical，即係實體嚟啊，定係即係好似好飄忽咁嚟啊咁，但係我哋可唔可以諗下，其實耶穌已經嚟咗啦，喺聖體聖事裏邊，喺教會裏邊，耶穌話係佢嘅標記，咁佢話再嚟啊嘛，咁已經即係某一程度，即係某個程度嚟睇咧，佢係已經臨在啦。呢個係我少少嘅睇法。係，多謝你，多謝你。好，其實呢個睇法好好嘅，呢個就係事實上可以咁樣理解嘅，因為佢都臨在聖體聖事啦，已經係咁，所以佢其實已經再嚟咗啦。咁呢個係可以咁樣睇嘅。咁但係
正正亦都可以睇另一個就係好明顯聖經裏面講佢嗰個再嚟咧係有嗰個決定性嗰個意思嘅，即係兩樣嘢唔矛盾嘅，所以係即係因為聖經裏面講佢耶穌再嚟嗰個意思唔係依一種再嚟咯，你可以話係佢係講緊最後係個終局，即係好似 Marvel 咁樣係一個終局之戰嚟嘅嗰個位嚟嘅咁，即係佢係有一個特殊嘅含義，但係即係非常之多謝你個講法啦，即係我哋會辨清咗呢兩種講法，所以你亦都可以話，因為我哋聖經聖事已經再嚟啦，或者我哋話佢都講過，我2、3個人臨在一齊嘅時候，佢都喺我哋當中咁，係。即係我想理解下決定性呢樣嘢咯，因為我哋係人啊嘛，我哋係喺時空中，我哋有個時間，有個 timeline 喺度，但係天主冇噶嘛。即係我就係想講啊！你話即係我感覺，即係我覺得已經係嚟咗啦。即係但係你話決定性，可能你話1000年之後，但係天主冇時間。係。咁呢個再討論就再複雜啲，因為我哋個理解天主係冇時間嘅，但係我哋係有時間噶嘛。即係而家呢個最後個完結點係為我哋嚟講嘅。即係人類係有個終點嘅喺我哋嘅信仰裏面，咁就係嗰個終點就係最後審判嗰個表達。咁無論係默示錄裏面講，或者喺福音裏面講，即係話公羊、母羊唔係公羊山羊綿羊同埋山羊兩種，即係嗰個分別。咁即係講緊嗰個決定性嘅時刻咯。就當然為耶穌嚟講，為天主嚟講，佢係冇時間嘅，所以佢係超越時間，所以佢唔係因為要等時間先嚟嘅。咁呢個都嗱，去到依點咧，就係我哋後邊想掂嘅，都想掂嘅一點嚟嘅，就係其實於是點解未嚟咧？即係既然天主係冇超越時間噶嘛，咁佢唔使等噶，佢就未即 call 即到咁樣係嘛？唔使仲快過 Foodpanda 咁，就仲快啲咁樣就嚟啦。咁點解未嚟咧？咁呢個都係我哋個信仰想去解答嘅問題咯。即係我哋都嘗試去思考，就冇一個必然嘅答案嘅。但係我哋後邊都會掂一掂，其實今日會點樣去睇佢嘅再嚟啊？咁亦都我成日好似而家再賣廣告咁。其實我哋有其中一講咧，就講天堂地獄喺邊嘅。咁講我哋就掂咗呢個問題嘅，即係講最後即係公審判嗰個問題。咁我等陣都會掂翻呢個問題咁。好，非常之多謝你啊！仲有冇人想傾兩句嘅？好嗱，如果冇咧，就我哋再講落去先咁。嗱，咁你就睇到啦。頭先講嗰啲唔同嘅理解咧，其實咧係有一個就係翻嗰個核心嗰度啦。最重要一點就係佢係會再嚟嘅，佢係會再嚟。不過個再嚟咧，各自係有唔同嘅理解啊。有啲就話好快啦，有啲話1000年之後啦，有啲就災難之後啦。再有一種咧，其實就係我哋做好自己，佢先再嚟啦。咁呢點我哋後邊再掂。但係我哋想講咧就係呢個耶穌基督嚟咗，而佢會再嚟咧，喺教會裏面亦都形成咗一種講法，叫做末世嘅思想。即係話耶穌基督嘅第一次來臨同佢再嚟呢個過程，呢個中間咧，喺天主教咧就叫做末世，係一個末世嘅時期。嗱，末世係咩意思咧？末世為我哋嚟講係一個重要嘅意思，就係耶穌基督嘅第一次嚟臨咧，佢就帶俾我哋足夠嘅救恩或者條件啦，你叫做或者指引啦。其實即係好多種講法咧，即係話總之，因為耶穌基督嚟咗咧，其實我哋已經係可以得救啦。我哋已經可以得救，不過我哋咧有得救嘅條件，但係我哋未完全實踐到佢。咁呢個咧就係嗰個即係前面講點解話係一個好緊迫，其實就係呢種諗法啦。就係其實耶穌基督嘅嚟臨，佢已經帶俾你佢透過佢嘅死而復活咧，佢即係用翻教會傳統嘅講法啦，佢嘅死而復活咧就已經洗淨咗你嘅罪啦。其實你係可以得救噶啦。咁所以人類全部都應該可以得救噶啦。咁所以如果我哋全部都得救嘅話咧，就於是就收工啦，就件事就完啦咁。咁嗰個即係緊迫感係咁嘅。
咁但係咧，我哋而家都係未得，就係、我哋未做到。咁我成日用嗰個比喻就係好似結婚咁樣，即係如果你定咗婚，你其實就已經係夫妻啦。不過你中間仲有好多嘢未做，你要做埋晒嗰啲嘢，你先至真係結婚。咁呢個時期咪好逼近咯，係咪？啲新郎就成日覺得好逼近啦，係咪？又要影婚紗相，又要擺酒，又要過大禮，又要做乜？咁佢就覺得好逼巴啦咁樣咁嘅情況。咁最後先至為結咗婚。所以我哋就而家處於呢個咧已經能夠得救，但係未得救嘅過程當中，就係我哋嘅過程。咁所以理解耶穌基督幾時翻嚟咧？喺今日就唔會再將個重點擺喺嗰個時間上，反而就係擺翻去個問題就係佢點解仲未嚟咧？即係佢究竟搞乜咧？點解會未出現咧？咁樣咁呢個咧，我想再帶出下一個講法咧，就係話咧叫做聖傳嘅講法。我諗大家都會聽過嘅，都想掂一掂呢個講法，即係 tradition 聖傳嘅講法。即係我哋成日都聽到有教會聖傳嘛。咁究竟咩嘢係聖傳咧？咁其實聖傳就好似我哋頭先講緊嗰啲嘢，我哋用翻耶穌基督幾時嚟呢個主題咧去講，就係話如果我哋話聖經係記載咗耶穌基督嘅歷史事實喺裏邊，而呢啲歷史事實就係我哋得救嘅最核心嘅嘢嚟㗎啦。但係個問題咧，我哋會發現咧。我哋要真係明白呢啲嘢咧，唔係一時三刻可以做到嘅，唔係一時三刻可以做到。咁譬如喺耶穌基督幾時翻嚟呢件事咧，初期教會嘅人個理解咧就唔圓滿啦，因為佢以為佢好快翻嚟。咁終於佢哋透過佢哋嘅教會生活，佢哋覺得佢好快翻嚟。咁佢哋做咗好多正嘢嘅，因為佢即係覺得佢好快翻嚟就做咗好多正嘢。但係同時我哋發現原來佢係個理解係唔準確嘅，唔準確。咁於是教會原來唔係咁樣理解喎。咁所以教會生活裏面咧就漸漸再落去嘅話咧，就有啲會覺得即係其中一部分啦，唔係全部咧，就會覺得1000年就翻嚟啦。所以頭先講過啦，到咗第1000年嘅話咧，就梵蒂岡就佈滿晒懺悔嘅人啦咁樣。你都可以諗下，如果你適逢其會，都應該你都會係咁嘅咁啊。咁但係又發覺又唔嚟喎，又唔嚟喎啊！咁你咪又要再思考咯。究竟點解咧？耶穌又唔嚟嘅？明明默示錄都講咗1000年之後應該會嚟啦，咁即係等等啦咁。咁再落去咧，有啲講法就係我哋頭先個講法啦，就係今日亦都好多人嘅講法，就係其實咧係透過某啲徵兆就知佢幾時嚟啦。打仗啊、饑荒啊、諸如此類嘅事啊，咁樣就會讓我哋知道佢幾時嚟。即係其實我想講咩咧，就係跳咗個章先。其實教會咧係透過整個團體嘅生活咧，係進一步去認識呢個啟示真理嘅內容。即係我哋今次只係用咗一個好細嘅課題，就係佢幾時翻嚟呢個。其實我哋都係不斷去理解嘅，我哋係不斷理解。對於其他其實好多其他信仰嘅內容都係咁嘅。我哋雖然聖經即係話聖經裏面記載嘅耶穌基督嘅生平，佢嘅言行確實就係個答案啦。但係呢個答案係好難明，唔係我哋一下子就明，係我哋喺用透過成個教會生活一路去理解，一路去理解各個課題都係咁嘅。咁於是如果講到呢度嘅話咧，我哋就話咧，到咗而家咧，其實我哋去理解耶穌點解唔嚟咧？耶穌點解唔嚟咧？就會有一種到咗今日嘅一個體會，一個理解，就係因為我哋未做好晒我哋自己咯。嗱，呢個未必係終極答案啊！你要記住啊，即係我哋用我哋今時今日，我哋會理解到，如果我哋相信，天主係美善嘅，天主係全然嘅美善。我哋念天主經，第一句就話我們的天父嘛。如果佢係天父嘅話咧，你念呢句經文嘅人咧，全部都係兄弟姊妹喎。咁我哋如果要活到，即係我哋要活出佢係真係我哋嘅係父嘅話咧，我哋要活出我哋全部人都係兄弟姊妹咁喎。
咁好明顯我哋唔得啦，我哋自己啲兄弟姊妹都唔得啦，唔好話教會裏面嘅兄弟姊妹啊，係咪？咁所以原來我哋唔得咧，唔係時間問題，唔係時間問題，係人類整體嘅問題。即係究竟人類幾時可以能夠活到係即係一種即係教會就係一個共融教會啊嘛，能夠活出呢種共融嘅精神咧，其實就係耶穌基督再嚟嘅時候。咁所以某個程度上咧，呢種講法咧，亦都回應翻呢位姊妹嘅講法，就係確實耶穌基督就日日都嚟啦，係嘛？因為耶穌基督係一個共融嘅，即係我哋話感恩聖事係一個共融聖事啊嘛。我哋領受聖體就係領受耶穌基督嘛。個問題就係你個領受個耶穌基督，可能就係即係用呢個講法啊，呢啲唔好去話我係異端啦咁。即係你領受個耶穌基督唔圓滿嘛，因為你都未共融，即係你個共融係形式上嘅共融嘅啫啊。頭先隔離嗰個教友大聲啲講嘢，你啤咗佢幾眼啦已經係嘛？你已經好唔順超啦咁樣，即係你可能唔係一個真嘅共融，咁所以未個再嚟未唔完整咯。即係可能係到咗幾時，我哋真係能夠好呢個係我哋想象唔到嘅，其實係嘛？呢個講法係咁啦，即係我哋全部人都能夠係一份好好嘅關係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再嚟啦咁，即係就係耶穌基督嘅再嚟啦咁。咁我講一個唔恰當嘅比喻咧，係我去旅行，我啱啱旅行翻嚟，我哋28號翻到啊，係咪？27、28，我哋27翻到咁樣啊，咁啊今日嚟講座啦咁樣，我28號已經翻咗工咁。咁我去日本，你日本咧你就個感覺好和諧嘅，所有嘢都好和諧，啲車咧永遠都讓你行嘅，啲人咧全部咧我哋去買嘢咧，啲人全部對你好好。我試過去一間鋪頭咧，嗰個即係生意好冷清啦，咁結果佢哋喺度執嘢嘅時候咧，我行去買嘢就佢未埋位，只不過佢未埋位啫，即係我企先喺個付款嗰個台前面，佢未埋到嘅啫，佢就數咪媽聲咗十次有多咁樣。即係你生活喺一個好和諧嘅環境啊，雖然嗰個和諧有人話喺日本人背後係好痛苦啦，我唔理啦，好和諧。我一到翻到香港嘅話咧，我哋架機落咗之後咧，要上嗰啲機場嗰啲巴士先至去，即係駁我哋去搭嗰啲接駁嗰啲火車啊咁樣。咁有位阿叔已經好勞氣啦，已經就係架車都未坐滿，佢就猛話點啊？滿晒啦，仲唔開咁樣？即係我想講就係你一對比，日本我可能唔係增長，但係你咪好唔和諧咯。你個生活就係咁咯。咁你點共融啫？咁嘅情況，即係我哋會唔會希望我哋終於係好似日本人嗰種情況？但係唔係一種被逼嘅，唔係一種被逼嘅，係發自真心嘅，真係。見到路人嘅時候，我哋就願意停低架車，讓佢過先嘅。永遠我哋都願意讓人哋先嘅。總係覺得係可以好和諧嘅。其實就係咁咯。即係暫時我哋做唔到啦，而家係但係我哋就話嗰個期望係咁。咁但係呢度即係講咗個道理啦。其實我再想講咧，就係我哋幫我哋去理解嗰個聖傳嘅，其實就係咁，即係話我哋話成個過程，關於耶穌幾時嚟呢件事，其實教會就係喺佢嘅生活當中不斷去發展，去理解深咗嘅。最初佢就係咧個理解好快嚟，於是咧佢就放棄現世啦，就專注天國。呢個就係佢哋個行動所以唔怕死又捐晒啲錢出去嘅啲嘢全部都得嘅咁。不過呢個行動咧，你就會反思啦，就係中途死鬼晒啦，中途死鬼晒咧，耶穌都未嚟，咁你就要重新諗過啦。咁於是再諗嘅時候，佢就諗到咧，教會就一路發展啦。其實個教會就一路發展。咁佢個理解係點啊？佢再落去理解耶穌再嚟就會審判啊嘛。審判咧，信嗰啲人咧就 happy 啦，唔信嗰啲人咧抌佢出去。出面有哀號與切齒，哇，好恐怖喎，係咪？燒全部攞嚟烤豬咁樣，燒晒變乳豬咁樣，好痛苦。咁所以喺當時教會嗰個反應嘅話咧，
佢就會覺得拯救靈魂好緊要啊！即係其實嗰段時間會係，即係如果你從耶穌即係終於會翻嚟，而佢翻嚟係會咁樣審判嘅，信嗰啲就得救，唔信嗰啲會死晒，會落地獄俾火燒，你係咪就好緊張啊？咁所以有一段時間教會同一個咁嘅講法咧，所以傳教點解傳教士咁勁咧？因為我哋今次有去長期嘅講開，即係睇啲傳教士咁傾嘅時候都係講就係，喂，如果你覺得真係佢唔信教佢就會落地獄嘅話咧，你就真係會好勇猛喎！你會真係你即係個諗法好唔同喎咁啊！咁個問題就係啦，喺一段好長嘅時間咁樣諗，但係教會生活到咗後尾，我發覺唔係喎，原來除咗天主教之外咧，其實世界好大嘅喎，各處各地咧其實有唔同嘅信仰嘅喎啊！人哋嗰啲信仰有啲仲長過我哋喎，仲悠久過我哋喎，唔少信仰。人哋嘅文化都好有特點喎，咁樣咁呢啲又衝擊翻我哋呢種所謂信教先得啦，或者亦都再有啲思考啦。即係如果從一個思考角度，即係當我哋漸漸發現呢啲嘅時候，我哋有個思考角度就覺得，到咗有時到咗而家，即係嗱，你要記住，其實好長嘅時間就係因為成個歐洲都信咗教，佢個概念就係所有人都信咗教噶啦，所有人都信咗，信教係最理所當然嘅事嚟嘅，咁所以佢哋出去都要令到啲人信教。咁但係後尾發覺世界好大嘅喎，原來歐洲只係好細嘅一橛嚟嘅啫喎。咁你咪重新思考咯，你就會再諗，或者你再諗深啲嘅就諗下吓，咁嗰啲人歷史咁耐之前教會都未有，佢已經喺度嘅話，咁佢點信教咧？佢信唔到教嘅喎。咁究竟啲人點咧？咁所以咧，呢個亦都令佢反省啦。咁反省到近代，我哋話而家嘅話咧，其實我哋教會其實就係我哋而家嘅現況咯。我成日覺得就係我哋就覺得。嗱，我哋咧就做好自己，好好地生活，咁咪得咯。即係我做一個教友，係咪啊？而家你都好少聽到神父會用嗰種講法噶嘛。唔信教嗰啲就落地獄啊咁樣。咁我哋唔會咁講噶啦嘛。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你個信仰嗰個形態就會係即使你覺得耶穌會再翻嚟，咁我咪最緊要做好自己咯。我個人行善積德就得啦。啊，好好地生活咁就 OK 啦咁。咁喺呢個情況，你個反思就會發覺。你面對嘅問題係咩咧？就信教嘅人越嚟越少咯，同埋就算我哋信教嘅話，我哋某個程度上好世俗主義咯，即係一種工具咯啊！即係咩叫世俗主義咧？就係南美洲嗰啲球星最明顯啦，射咗波入去之後就畫十字啊嘛啊！即係佢哋自細就有信仰，即係我唔否定有部分可能好虔誠嘅，即係一種生活嘅習慣咁樣啊，即係有少少係求神問卜嗰種嘅，即係保佑我入咗波啦咁樣嗰種情況，即係我哋漸漸係咁啦。咁所以我哋再反省嘅話咧，其實而家我哋用我哋頭先嘅講法就係，其實教會面對所謂再嚟咧，原來我哋要做嘅嘢就係同整個世界聯繫上嚟，共融一種關係性嘅。我哋有時喺全球化之後，我哋會更加意識到呢樣嘢。其實普世教會應該係同所有人聯繫埋一齊，就係一種所謂共融嘅取向啊。咁就係我哋嘅時代，我哋嘅處境導致我哋嘅教會應該咁樣嘅諗法。咁問題就唔知個反思係點啦。其實亦都係繼續發展落去嘅啫。但係呢個咁嘅進程，我想講咧，咪就係呢個就叫做聖傳啦。其實就係就住聖經裏邊講耶穌基督會再嚟，我哋有最終嘅審判。其實我哋係不斷發展咗，就住唔同嘅時代，教會喺佢生活裏面有唔同嘅實踐，有唔同嘅反思。而到咗今日，我哋會意識到係發展到係一種所謂共融嘅精神，共融嘅精神。咁呢個就係一代傳一代，佢核心嗰樣嘢冇變到嘅，即係話耶穌基督會再嚟。佢會最後審判我哋要呢樣嘢冇變，但係個過程就好多嘢變啦。咁就係傳咯，就係咁傳緊落嚟。咁呢個就係所謂聖傳嗰個概念，其實最簡單係咁樣講嚇。好，咁所以邱 Sir 係你講一樣嘢好重要嘅，作為一個基督徒啦，無論係新教或者天主教，頭先講個徵兆嗰度咧，時代徵兆頭先個普世價值啦。頭先提到或者冇提過有啲關於婚姻啊、家庭嘅價值啊，或者係我哋嘅信理係咪經得到時代嘅衝擊？信理喎，即係而家係
有啲人都懷疑嘅，即係教友都懷疑佢信你係咪已經係過咗時？係咪即係話係咪要第三次梵蒂岡大公會議？即係話63之後已經經過幾十年，可能係咪會有可能需要第三次大公會議？我自己就唔會用過時呢個講法咯，即係我哋用呢個講法，其實就係正正係一路人類一路去進展嘅時候，其實係讓我哋教會喺個生活當中係更加透過呢個實踐嘅經驗咧，其實係更加明白嗰個真諦喺邊度，即係我會咁樣去理解。所以我自己嗱，譬如我估你咁講嘅時候，譬如最近討論啲問題就好多時候同同性婚姻呢啲問題有關啦，係咪？咁有人就會用一種所謂立場論嘅啊，因為有人話咗我啦，就話同我立場不同啊。我就覺得冇立場嘅，其實呢啲嘢，即係教會其實就係喺個發展嘅過程裏面，喺一個新嘅處境，我哋其實係再深啲去明白耶穌基督想我哋點。即係如果我哋話耶穌基督想我哋共融嘅，其實而家教宗新嗰個做法，你問我佢咪就係對向指向呢個共融嘅角度咯。即係佢想做嘅都係一個共融啫嘛。啊，我哋嗱有一啲道理係唔變噶嘛。即係喺教會裏面就係我哋係最後係應該全部人都能夠走埋一齊噶嘛。係啦，即係我哋教會嘅即係核心就係呢啲係不變噶嘛。咁當然具體點做先叫做係咧？咁你就會有好多即係好長嘅路要走咯。咁我成日都翻去最基礎嗰個講法㗎，因為我哋話最初保祿出嚟傳教，傳俾外邦人，當時嘅猶太基督徒就要求外邦人行割損禮嘅，為佢嚟講唔行割損禮唔係亞巴郎嘅後裔，所以你係唔會得救嘅。咁但係宗主教會點啊？咁係咪立場問題啊？即係保祿話唔使割，佢就話啦：你呢啲立場我就唔同意啦，我就有我唔係立場問題。不過個問題就係信仰係為所有人噶嘛。咁如果從為所有人嘅角度嚟講，咪最後咪變咗咯。係。如果我哋講立場就係會分裂咯。如果我哋翻耶穌基督，咁最後宗徒會議、宗徒大事錄第15章就係佢哋一齊開會，最後咪唔使人哋割損咯。咁係違反立場嘅喎，違反最初嘅立場嘅，你可以話係嘛？即係你要咁樣去睇嗰個，即係聖傳呢個概念喺我哋教會裏面好重要，就正係呢個位。我哋唔係原教旨主義嘅，我哋唔係原教旨主義。我哋個聖傳就係我哋喺呢個世界發展嘅時候，我哋要更加努力去睇翻信仰最核心。即係耶穌基督最純粹嗰部分係咩嘢？呢個就係我哋要去努力去做。咁喺而家呢個社會環境，你會覺得好艱難嘅，你會覺得好艱難。但係其實艱難咪就係一個契機咯。頭先邱 Sir 講咧話我哋教會唔係呢個係原教旨，就值得我哋深思。因為我自己覺得咧，就伊斯蘭教好多都係好多保守派啦，咁亦都有啲世俗派啦。咁我哋睇翻下天主教會咧，其實唔係淨係由約望23開始。如果再睇翻前啲100年前咧，1891年咧，梁13咧，新士通院嘅睇到已經係好有前瞻性嘅教宗，你已經睇到成教，即係成個世界已經變咗。不過去到約望23咧，成個二次大戰之後，成個世界已經唔同咗啦。殖民主義國家嘅喺60年代嘅退縮啦，即係新嘅國家開展冒起。咁教會亦都係睇到啦，我諗亦都係睇到聖神嘅臨在啦。即係有啲人睇到個教會改革咧，一時在必行噶啦。我諗由50幾年開始嘅，但係去到約望23呢個好年邁嘅被好多書記覺得呢個係過渡式嘅教宗咧嘅人物出現咧，就有神蹟地咧喺成個大公會去推行。好，所以我哋都等聖神召開第3次大公會議，梵蒂岡第3次大公會議。好，咁最後啦，我哋總結咁講啦，就係
嗱，所以講落去嘅話咧，我嗰個總結就會講就係其實係有真理嘅，即係話我哋翻去我哋成日講就係耶穌基督就代表嗰個真理，其實有真理嘅，真理係第一個嘅，確實係。但係你而家你希望你聽咗即係呢個1個鐘左右嘅講座之後，你就會明白咧，關於真理嘅表達就係多元嘅，甚至喺聖經裏面都係，即係甚至喺聖經裏面都係，佢個多元無損真理嘅唯一性。因為如果我哋話耶穌基督係喺歷史當中曾經出現過嘅話咧，佢嘅言行係真理嚟嘅。不過由於我哋嘅時空嘅限制咧，導致我哋對於呢個真理嘅理解咧就有我哋嗰個限制，所以我哋就只能係一種表達，關於真理嘅表達啊。咁如果咁嘅角度嚟講咧，教會係擁有真理嘅，即係教會由於係耶穌基督建立啦，我哋以聖經為我哋核心啦，教會係有真理嘅。但係究竟點樣完全理解真理咧，就係一個好漫長嘅過程啦。其實各方面，我哋今日只係用咗一個好細嘅課題啫，去處理，即係去處理就其實容易啲處理。其實好多課題都係仲喺過程當中啊，甚至一啲我哋好熟悉嘅嘢，其實都係喺個過程當中。例如咩叫做教會啊？即係教會呢個概念，我哋好容易就覺得係天主教教會就係教會。咁我哋就問啦，咁東正教係咪教會咧？係嘛？咁基督教係咪教會咧？回教係咪教會咧？即係我哋就有好多呢啲疑問或者有呢啲問題啦。其實唔係我哋諗得咁簡單，咁係一個過程，一路去理解，一路去理解。所以教會我哋話今日成日講教會係咩教會啊？係旅途中嘅教會就係咁嘅意思。即係教會唔係一個固定咗嘅 building 嚟嘅，唔係一間聖堂。佢係喺個旅途當中，佢係一路向前走。咁佢隨住喺時間，即係喺歷史當中一路向前走嘅話咧，佢見到唔同嘅風景，佢就有唔同嘅體會。而呢個體會係越嚟越加深，讓我哋咧更加理解。咁所以咧，我哋應該係一齊喺信仰當中，即係話我哋有一個共同嘅信仰。我哋喺信仰當中咧，其實一齊去前行，其實就更加深刻咁樣咧去理解呢個真理。我哋係攜手去進行一個發掘真理嘅過程，發掘真理嘅過程。我哋唔應該，如果我哋睇到呢個過程，我哋會明白其實每一代人都有佢嘅局限。而既然我哋呢一代人咧能夠意識到係有呢個局限咧，我哋希望我哋更加能夠減輕嗰個局限，去嘗試去走得更加前，去理解究竟個真理係乜嘢啊？咁所以總結嚟講咧，耶穌基督幾時翻嚟咧？我哋係冇一個確實嘅時間嘅。但係喺今時今日咧，我哋會理解到佢嗰個回來咧，應該嗰個我哋能夠做嘅咧，係我哋做好我哋自己，能唔能夠去用一份愛咧，去化解呢個世界嘅分裂同埋不公啊、疏離啊、冷漠啊，可能呢個就係最核心嘅嘢。咁就會從一個咁嘅角度去出發嘅。好，咁今日嘅講座咧就講到呢度完啦。咁啊，首先多謝大家參與先嚇。咁就跟住就可以傾兩句嘅。如果想傾嘅話，有冇人想而家傾兩句先？嚇，有問題都可以發問嘅，或者有唔同睇法都冇所謂。頭先係咪話想講咩公審判啊嗰啲咧？會唔會再講？你話再 relate 翻嗰啲？嗱，公審判個講法其實同個共融一樣嘅啫，就話我哋我又賣咗廣告先啦，咁樣你可以聽翻嗰個講座嘅。我呢度簡單講就係喺教會即係我哋而家教會嘅講法咧，我哋係有私審判同埋公審判噶嘛。咁你諗下，其實唔係好 make sense 嘅。即係如果我受咗一個審判啦，我已經受咗個私審判，咁都判咗我啦，係咪？判咗我落地獄啦，咁我落咗地獄啦，咁我乖乖地俾火燒啦，咁點解後尾又要提翻我上嚟啦？而家公審判啦，再審多你一次，係咪啊？咁嘅意思咧？係啦，即係如果用一個即係私同埋公嘛，而家個講法係咁。咁於是公審判係咩意思咧？今日個理解咧，往往就會理解為頭先嗰個共融嘅意思，就話係我哋個人層面，我哋確實要處理咗我哋自己嘅問題，但係有一啲問題咧係整體性嘅，即係頭先講啦，你以巴衝突就唔係你個人嘅問題啦，係咪啊？
係兩個族之間嘅問題啊，或者我哋話即係整個世界人類啊，我哋而家好多分裂嘅元素嘅咁去到最後會唔會係即係所謂公審判就係其實係逆向咁講嘅，即係而家個講法就係調翻轉，唔係一個審判嚟嘅，就係要人類終於能夠整體地成為一體，咁先至會耶穌基督先會再嚟。即係今日會咁樣調轉理解個公審判，即係過去嘅人類對於嗰個處境咧，佢會用咗一個審判嘅方法去理解，即係天主嚟審我哋。但係今日咧，會有人就會覺得呢個審判只係一個象徵嚟嘅啫，其實佢唔係真係審判嘅。咁個真實嘅情況咧，就係人類終於能夠有一種即係共通共融、能夠和諧嘅狀況。咁就係耶穌基督再嚟嘅時候啦。係嘛？所以點解一路都唔嚟就係咁嘅原因咯。我成日講到呢度咧，我就介紹人哋睇一本小説嘅，有一本小説咧係一本科幻小説嚟嘅，佢就叫做《童年末日》。啊，香港應該得翻我唔知而家仲有冇啊？幾年前咧得翻中央圖書館有得借嘅啫。咁嗰本書咧好有趣嘅，佢就話咧有外星人嚟咗地球。咁就提供無盡嘅能源同埋資源俾人類，咁終於人類咧就唔使 do 啦，唔使做啦，所有人可以過自己生活啦。咁喺所有人都可以過自己生活，過咗一代之後咧，就啲小朋友嗰個小説裏邊嘅小朋友咧，就進化到成為咧能夠互相心靈相通嘅人。咁就世界就末日啦，即係佢哋全部就即係呢啲細路咧，因為佢哋即係佢其實科幻小説嚟噶嘛，所有人就連結埋一齊，就爆發一種好巨大嘅力量咧，就摧毀晒成個地球就末日，而呢啲人咧就係進化成為新人類啦，即係佢係科幻小説嚟嘅。咁但係我有少少覺得可能某個層，即係我哋今日係想像唔到噶嘛，即係我哋呢代人想像唔到，我哋會同人哋好平等對。即係嗰種好強嘅平等，好接納人哋，其實我哋係唔明噶嘛。有時我睇我自己啲仔女，我覺得佢哋已經同我哋係新物種嚟噶啦。即係佢哋嗰種平等嘅態度，或者要求每個人互相尊重嗰個態度，同我呢代已經唔同。咁會唔會真係活多幾代嘅人？如果個世界都係物質係 OK 嘅話，其實真係會活出一種類似新物種咁嘅狀況，其實就係天國再嚟嗰個狀況咯。咁即係如果你相信德日進個講法，因為德日進神父嗰套講法就係人的進化啊嘛，佢其實就係用一種進化嘅角度，所以我懷疑嗰個科幻小説嗰個作家都係睇過呢啲嘢，咁就係一種進化咯。即係我哋呢代就係未進化咯，我哋都係馬騮同埋人之間嘅一個過程，我哋仲係脫離唔到動物性嘛。即係可能再進化一對，咪越嚟越能夠走向神聖咯，咁就會係我哋唔知啊，呢個亂講嘅啫，呢個幻想嚟嘅啫。但係即係可以幫你去諗下嗰個進程係點。即係喺我哋呢代，我哋係想像唔到嘅。呢個共融，呢個即係你哇一聲係好合理嘅，即係我都覺得唔可能咁。但係會唔會我哋嘅努力會令到呢個世界終於係咁走向咧？咁佢就逆向救翻我哋咧？我冇噶啦，呢個多數都係啊。但係即點睇而家嗰個網絡世界？好大喎！呢個你想講咩嘢先？係啊。另外10個 top 喎。係啊。我覺得你純粹咁單咁講，即係我經驗就係，其實你有咗網絡世界之後，你係對個世界嘅理解係大咗好多嘅。即係我係傾向於好嘅，其實係，即係你透過網絡，其實你能夠掌握嘅嘢，你能夠認識嘅嘢係多咗好多。你個人係得到嘅，即係能夠得到嘅自由係大咗嘅。啊，咁當然你呢個要善用啦。你如果唔係嘅話，就係另一種奴役啦。頭先個朋友提咗個問題，可能比較闊啲，我或者將個範圍再縮窄少少啦。咁我記得40幾年前睇過星球大戰嘅電影，咁其中有啲好震撼性嘅，即係嗰時都係20歲出頭。
嗰時有好多機械人啦，同埋有啲無人駕駛嘅飛機。無人駕駛點樣飛咧？冇個飛行員去。而家40年就出現咗啦。同埋呢個無人機應該喺戰場實際用緊啦，應該係好平靚正啊，因為唔使個飛行員最貴嘅飛行員。咁啲即係啲機械人咧，就可能要再等多幾十年。但係唔係機械人即係話嗰個士兵啊，即係可能要等多一段時間啦，可能未必需要幾廿年嘅。但係無人機個殺傷力已經好大，同埋睇到即係睇你可能即係20年睇好多美國電影啊，都好多講再造人啊，咁200年或者300年之後咧就人類毀滅咧，就係由於頭先邱 Sir 講嗰啲啦，即係新人類嘅出現啦，即係有啲即係同而家唔同咗啦。咁人類毀滅就係由於太過自由啦，即係太自由就係人類毀滅嘅終結。A 我哋可以揾次講下科幻小説與信仰咁樣嚇。B 我仔女一定唔同意你太過自由係人類毀滅嘅原因。好。邱 Sir 各位你好。我睇完之後，雖然今次都唔係講聖體聖血嘅問題，但係都係有少少共融嘅。我想問下咧，但係我而家手揸住嗰本小冊子咧，就都係同天主教一樣，好係一間好傳統嘅教會，同埋係禮儀教會嚟嘅。佢哋都尚且講咗句：若你在自己所屬宗派中領聖餐，也歡迎你前來領受聖餐。但係咧，天主教呢方面咧就顯得好保守啦。好多堂區咧都話：你哋領受過天主教嘅洗禮先至好嚟啊！咁咧，咁我都明白即係應該要尊重聖體嘅。但係咧，如果即係到而家今時今日天主教仲未行出第一步咧，會唔會即係呢種共融咧，只會係越嚟越捆綁咧？嗱，呢個就涉及到嗰個教會嘅傳統。我哋講聖傳嘛，咁我哋教會即係天主教教會嗰個傳統就係相信嗰個真係耶穌基督嘅聖體聖血，即係而只有相信，其實你要發信德，佢先至會成為聖體聖血嘅。咁嗰個如果係一個真實嘅聖體聖血咧，你冇嗰個信仰你就唔領受得咯。咁當然你可以話依個做法咧就係唔夠進步嘅咁樣啊，但係我哋真係有咁嘅傳統，咁我哋就好難會接受到你會，因為你頭先講嗰啲多數係基督教教會咧，佢嗰個係餅嚟嘅啫，佢係一個象徵嘅行為嚟嘅，咁所以佢就冇呢個問題噶啦，即係佢會覺得你即係所有人即係你又有信仰嘅人都可以領受，但係喺我哋嗰個教會嘅講法就唔會係咁咯，就係要即係其實我哋就係講個共融，但係我呢個共融就未闊到呢個地步咯，即係你係要喺一份好深嘅共融裏邊發信德，去令到佢變成聖體，佢係我哋即係依個團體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部分，所以我哋就唔會咁做嘅，唔會咁做。咁呢個就係唔同嘅教會咧，其實喺個過程裏面咧，我哋會有唔同嘅核心嘅傳統嘅。咁呢個好難你話純粹話今日都冇所謂啦咁樣，我哋拋棄佢啦咁唔應該係咁嘅取態嘅。即係我唔知，可能你發展多300年之後會有改變。咁因為個傳統都可以係有發展噶嘛，即係可能終於唔知啊，思想改變又可能咁。咁我哋成日都半開玩笑咁，可能終於因為冇晒葡萄，我哋冇葡萄酒飲，咁所以我哋即係葡萄絕咗種咁樣。咁我哋個處理會唔同咗，都唔同嘅。我唔敢講，但係而家我哋整個教會都即係團體都認同呢樣嘢嘅話，你就唔能夠話純粹為咗一啲外在嘅原因，即刻話為咗 PR 嘅原因，為咗咩嘅原因就扭轉佢。咁呢個唔對個團體未必係有益處咯。係。後邊。咁有時候我又想問下啦，咁即係跟翻呢位姊妹個問題啦。咁如果你講到共融嘅時候，咁有時會唔會係涉及我哋天主教徒對於聖經嘅詮釋咧？即係舉例，譬如一個講緊性別同性婚姻咁樣。咁但係我哋係堅信當天主做咗一男一女嘅時候，話一男一女係
即係佢哋係一齊噶嘛。咁你而家係同性咁變咗，會唔會係？如果講到呢個共融嘅時候，我哋要真係對聖經有一個再一次一個詮釋，睇下即係我哋應唔應該係放棄我哋嗰個睇法。嗱，所以呢個我要傾啊。第一，如果我哋從釋經嘅角度嚟講嘅話咧，即係聖經裏邊話天主創造一男一女呢個講法係當時嘅一個敘述啦。即係我哋好難因此就話天主即係好即係點講啊？第一，你喺嗰個文化，即係呢度永遠都拗，即係有一啲永遠都冇答案嘅爭拗，因為我哋係活喺一個一男一女嘅文化當中。咁於是佢嘅敘述係一男一女係好合理嘅，係嘛？即係你當時根本冇其他概念啊，咁你唔會講咗會係唔男唔女咁樣，即係冇嗰啲描述噶嘛。咁所以你好難咁講，呢個係第一個，即係第一點。第二點就係你其實你當然可以堅持係一男一女，個問題就係你願唔願意同人哋交談啦。即係人哋而家冇話唔俾你講一男一女嘛，但係我哋話人哋唔係一男一女，係為即係罪嘛。咁我哋究竟呢個取態係咪繼續保持咧？呢個就我哋要諗咯。即係而家你即係等於我而家結婚，我係一男一女結婚係咪啊？咁我係咁結婚，咁你唔可以見到人哋兩個男人喺度就話你係罪啊，係咪啊？你做咩唔似我哋咧？我哋正常啊，你唔正常啊咁樣。即係呢個係要去諗嘅。即係其實呢個唔係原則問題嚟嘅，有陣時呢個係牧民或者係一個所謂交談嘅問題。啊！大家專問啲咁危險嘅問題，一問啲聖體啊，問呢啲，全部都問啲咁危險嘅問題。嗱，好，我諗都喺度停低啦。如果真係仲想傾兩句嘅話，可以留低再傾多兩句。咁但係我估時間差唔多，我哋喺呢度完。咁我哋最後祈禱結束啊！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啊嘛，願光榮歸於父及子及聖神，起初如何，今日亦然，直到永遠啊嘛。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啊嘛。好，非常之感謝大家。咁就有奉獻個箱嘅可以奉獻咁樣，就係支持塔冷通心靈書社啦咁樣。咁我哋會再有下一講嘅，咁我哋下次再講時間同埋題目。好，多謝大家。